好啦，同大家講一講咧歐聯決賽啊，咁啊，琴晚咧喺度等啦，喺度等，咁啊等咧係進場嗰陣時咧，我就好想睇一睇艾夫華究竟有冇同蘇亞雷斯握手咧。咁喺度等啦，嗰個鏡頭喺度 check 啦，喺度 check 前咧，我就指住呢個艾夫華，呢個艾夫華，咁啊等啦，喺蘇亞雷斯後邊喎。咁樣攞路行上去嗰陣時咧，竟然間個鏡頭喺度 check 前，一路 check 前 check 到咧就係呢個係艾夫華就出咗鏡，即係離開咗鏡頭啊！咁啊，蘇亞雷斯埋去握手嗰陣時影唔到兩個交流喎。咁呢啲咧，基本上嗰個導演咧係要鬧呢一個係攝影師啊。而攝影師咧又冇做足功課咧，又係要打騰嘅。呢一啲咧，其實呢一啲錯誤咧就唔應該犯嘅喺呢個製作上面嚇。咁咧就係基本上咧呢啲咧就係冇做功課啦嚇，製作團隊嚇。咁你話係咪想淡化件事咧？就冇乜可能嘅，因為我哋有知情權㗎嘛，啱唔啱先啊？好啦，比賽開始啦嚇！比賽開始咧，祖雲達斯好似咧係谷上去咧，就係前場咧逼呢一個巴塞嘅喎。咁但係咧就係好似係逼咗都唔夠30秒，咁啊全軍退守啦，唔係問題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咧，我講過啲中場啊，即係包括係普巴啊、馬哲斯奧啊，即係維迪爾啊，咁咧就係要多啲走動咧，係去逼咧呢個巴塞唔好差得咁輕鬆，唔好咁輕易將個波運到去呢一個係禁區頂啊嘛，或者禁區裏邊啊嘛。結果咧人哋插入禁區佢都冇追嘅，咁啊第一球就係冤枉輸咗啦。咁啊亦都太早啦。咁你都講過就係嗰啲中場就冇走動咧，就係俾巴塞太輕鬆啦。咁之後咧佢哋咧就好努力咁樣去追翻巴塞嘅中場咧，就結果就冇輸第二球咯，半場。咁佢就咁簡單㗎咋，就一開波真係唔小心㗎咋，只不過係咁啊。維迪爾當然係有啲過火啦，我都擔心佢攞第二張黃牌，好彩冇發生過啦。咁咧呢一個係半場嗰陣時，我同我朋友講啦，就話喂，要換人啦，祖雲達斯即係雖然即係頂到呢個1-0，唔好輸太多。咁但係下半場即係我都講過啦，要即係個教練咧係要調整嘅幾樣嘢啦。首先就係要斬高波啦，點解開短角球咧？係咪？即係基本上你普巴嗰啲係頂贏㗎嘛會，你明唔明啊？身位又夠又高，係應該係要斬高波嘅嚇。我都講過06世界盃喺度打過啊嘛，意大利啊都係先輸1球㗎。咁但係佢哋係最終咧係可以咧係追翻1-1，就係憑住係角球啊嘛，就係派路嘅傳中球，就係呢個馬特拉斯嘅波，咁啊追翻1-1嘅喎，即係追到㗎嘛，即係就算你太早輸都好啦嚇。當年嘅意大利咧都係能夠追得翻嘅，咁就其實係靠一啲死球，亦都係祖雲達斯嘅殺着。咁但係點解上半場係開短角球嘅咧嚇，唔斬入去嘅咧？好奇怪。第二啦，就係要盡早換人啊，因為如果俾費格遜咧呢一啲或者摩連奴呢啲咧，半場就已經換人啦。咁我就話咧，維迪爾要拎起先啦，因為即係你始終如果咁樣嘅話，打少個就麻煩啦。咁我就認為咧，喺呢個70分鐘咧就必須要換呢個咧係路蘭迪入嚟啦。咁但係結果係發生咩事咧？結果咧就係呢一個係維迪爾咧要去到係70幾分鐘先被調離場啦。路蘭迪要去到咧係呢一個係85分鐘咧先入場嘅。咁得翻5分鐘俾路蘭迪，即係頂乜嘢咧？可以即係頂條毛咩？啱唔啱先啊？咁即係基本上咧就係教練啊負上一個責任啦。第一，好啦，咁祖雲達斯咧其實咧佢追翻1球嘅喎，咁啊其實咧就睇到咧實力咧係咪真係爭咁遠咧？實力其實當然咧喺個別球員嚟講咧就唔係爭咁遠嘅。咁如果你有啲咧係角球突擊能夠做到嘢嘅時候，咪好似而家咁樣入波咯，咁1-1嘅喎。咁啊1-1咧其實咧都係令到呢個祖記嘅教練咧就冇係作出盡快嘅換人嘅調動咧，即係時也命也嘅喎啊！咁啊點解蘇亞雷斯可以入2-1咧？就要講翻啦，球證係主角嚟嘅喎，因為球證係冇俾一個係應該俾12碼嘅一個情況，
咁咧呢一個普巴咧，我認為係俾人掹低咗嘅。咁普巴咁大份都俾人掹低，基本上掹嘅力度係好大啦。咁呢一個都唔俾呢個12碼，結果打翻轉頭就俾蘇亞雷斯搞掂。咁呢一啲嘢咧，通常咧就係呢啲比賽發生呢啲事咧，啲球員就會泄氣噶啦。一泄氣咧，比賽就完噶啦。一完咧，咁就基本上蘇亞雷斯就係冇得翻身噶啦嚇。咁咧就球證係成為咗主角嘅。咁啊球證咧喺好多判決上面其實都有問題啦。咁當然上半場其實維特爾應該係2黃1紅噶啦，就網開一面啦，球證叫。咁跟住咧，其實就去到12碼嗰個位咧冇俾啦，咪令到巴塞就真係反級，唔係反級嘅，即係再次領先2-1啦。咁呢個都係球證嘅問題嚟嘅。咁啊呢啲咧就冇辦法啦。咁啊呢一個係派魯咧，亦都係年紀大啦。咁啊去到咧係60-70分鐘咧，都已經係俾人搶波啊、交失波啊。咁呢啲亦都係因為年紀太大啊嘛，流淚亦都冇辦法啦。呢個係時局嘅問題。係去到咁大年紀先要打一場決賽啊！咁呢個係最終咧，巴塞係3冠王啊！咁你話係咪實至名歸咧？基本上咧，實力係當然係強啲嘅，咁但係佢哋都要靠呢個球證少少協助咧。咁都亦都講咧，其實決賽咧一場過嘅比賽咧，都其實係通常咧都係要好緊、好緊、好緊嘅。咁最後咧都講一講啦。其實祖雲達斯咧冇大比數落敗咧。咁啊，算係都係雖敗猶榮啦。咁啊，好啦，遲啲咧，我哋就會都講下啦。就係我認為祖雲達斯打得最好嘅球員係馬利斯奧。咁巴塞嘅最得球員咧就係呢個恩尼斯達嘅。好啦，咁下個禮拜咧就美洲杯，美洲杯係再見咯喎。